喂，有咩搞啊？最近中秋節咯喎。唔知啊，等我諗下先。喂，不如夾 band 啦。好啊唔得，老細 call 我啊，我要翻去做嘢。我覆個電話先。嚇！揾笨嘅。即係，唉，使乜理佢？有冇搞錯啊？食兩餐，成日又廢噏，成日老屈人，明明做